當生活一切回復平凡嘅時候呢，我哋又會好慣性咁去做每一日嘅嘢，起身啦，返工返學啦，咁跟住休息啦，周而復始，開始呢就冇乜動力，因為太慣性係咁。過咗第一個禮儀嘅高峰就係聖誕期，我哋好開心歡迎主耶穌嘅誕生，不論歌曲好、禮儀好，各方面咧都使到我哋咧有一種興奮嘅感覺。然之後咧仲好，因為聖誕咧有放假，咁於是乎咧就策劃點樣度過呢個咁好嘅時刻。咁時間就過得好快，轉一聲過晒啦。咁返工要返工，返學要返學，一切又返去平凡。咁似乎呢，我哋喺呢個平凡之中，特別禮儀年進入常年期有成34周咁耐。咁呢，有時我哋就覺得好似冇乜好精彩嘅嘢。但係你留心今日嘅聖經，其實呢個開始正正就係對我哋一個挑戰。第一個挑戰就係呢個好平凡嘅一個人，洗者約翰，但係佢嘅出現就一啲都唔平凡，因為佢嘅出現使到當時嘅以色列人能夠明白同埋了解到，佢哋要接受主嘅救恩，佢哋必須要做一個決定，呢個決定就係接受洗禮。用水嘅洗禮，而呢個洗禮邀請佢哋首先要悔改，所以水嘅洗禮係使到接受救恩嘅時候得到罪嘅赦免。咁亦都同時今日常年期嘅開始，都再次提醒我哋唔好唔記得你係邊個。你唔係一個簡單普通嘅人，你係被主嘅邀請，就好似今日第二篇讀經所講嘅，我哋因主嘅恩寵蒙召成為天主嘅子民，成為信徒。呢個洗禮改變咗我哋嘅身份，呢個洗禮邀請我哋作出一個好緊要嘅決定，就係要跟隨耶穌基督，要悔改歸依。所以聖洗聖事使到我哋遠離罪惡，我哋唔再做魔鬼嘅奴隸，我哋成為天主嘅仔女。咁最近同一個朋友交談，就係講起呢件事，佢仲未領洗，佢亦都唔認識我哋嘅信仰。佢就話：我信咪得咯，我深信啦，做咩要咁麻煩？要有啲咁嘅儀式，做咩要接受洗禮？咁加入咗教會之後，哇，仲煩，又要做呢啲，又要做嗰啲，我深信咪得咯。咁我講一個好簡單嘅比喻。我話你愛一個人，你梗係願意同佢一齊，咁就係你愛我，我愛你，咁完全都唔願意再做任何嘅動作，唔去註冊，唔去結婚，咁呢個係一個乜嘢嘅關係呢？呢個只係一個好普通嘅關係。但係如果你願意，大家一生互相喺婚姻生活之中去過一個家庭嘅生活，咁整個生活，你整個嘅生命都會有所改變。同樣你深信係好係得，不過你冇接受聖洗聖事，你仍然都係喺教會之外，你仲未能夠成為天主嘅仔女。所以呢件唔係指一個外在行為嘅聖事，而係整個生命嘅改變同埋身份嘅轉變。以前你未領洗，你係一個平凡人，甚至係魔鬼嘅奴隸。但係你領咗洗，藉着洗禮，你去除你嘅罪惡，成為天主嘅子女，基督嘅信徒。呢個唔係只係一個洗禮嘅行動，
而係藉着呢件聖事去改變你整個嘅生命。第二樣就係今日喺福音之中，約翰更加清楚話，聖神會為我哋施洗，所以我哋唔只係接受水嘅洗禮，我哋同樣接受聖神嘅洗禮。咁個洗禮有咩分別啦？個分別就係水嘅洗禮去除我哋嘅罪惡，聖神嘅洗禮使到我哋能夠真正去承擔我哋一個責任，有一個使命。就好似一個人夠18歲，佢係成年人，所以佢做嘅嘢，佢要為自己負責。同樣，一個接受咗水嘅洗禮，成為天主仔女嘅人，佢唔可以成日都好似 BB 仔一樣、細蚊仔一樣，佢要成長，佢要承擔，佢要負起基督徒嘅責任。咁呢個責任係乜嘢啊？藉着聖神，我哋明白，我哋相信，我哋跟隨嘅耶穌係天主子，所以我哋就要喺生活之中為我哋嘅信仰去作見證。所以呢個見證就係使到我哋好似耶穌基督一樣，要喺每日生活之中將天主嘅仁慈、天主嘅慈悲、天主嘅愛帶到去我哋嘅生活裏邊，帶俾每一個同我哋接觸嘅人。於是乎我哋就可以真正咁有呢份嘅能力去寬恕，去真正咁將主耶穌基督俾我哋嘅教導去加以實踐。唔係因為我哋可以做到，而係因為聖神嚟到我哋嘅心裏邊，賞賜我哋聖神嘅恩寵，所以我哋有呢個能力，亦都可以承擔起我哋信仰嘅責任。最後，常年期嘅開始都再一次提醒我哋，雖然一切都好似好平凡，冇咩咁特別，但係當我哋能夠真真正正咁時刻咁提醒翻自己，我哋嘅身份、我哋嘅使命，然之後以我哋嘅祈禱同埋聖事嘅生活，使到我哋自己不斷咁去改變我哋自己，能夠真係相稱成為一個基督徒，唔係只係掛個名，唔係只係有啲外在嘅行為做咗就好似交差一樣好滿足，而係我哋實在要真真正正咁藉着主俾我哋嘅恩寵，俾我哋嘅祝福，我哋同佢合作，我哋去改變我哋自己嘅思想，我哋嘅原意，我哋嘅行為，使到我哋能夠真正成為一位有名有實嘅基督徒。所以願常年期嘅開始，今日嘅聖經約翰洗者嘅作證同埋提醒，去幫助我哋，使到我哋能夠都有一個新嘅開始，願意跟隨基督，成為天主嘅仔女，佢嘅信徒。